第二站嚟到 Copenhagen 哥本哈根，咁嗰度嘅貨幣呢，就係100蚊港紙可以換到80蚊嘅丹麥幣嘅。咁因為喺嗰度嘅時間短，我哋都係用信用卡已經係 OK 㗎啦，可以即係全部地方都做到。咁300蚊嘅丹麥幣咧就已經係可以退稅㗎啦。咁臨走嘅時候咧，記住喺機場退翻稅啦。咁退稅嗰度咧，我諗都要講一講啊，因為我上網睇咧，人哋話咧，你一次過離開歐洲先至需要退稅。咁所以我之前第一站喺 Stockholm 咧，我係冇退到稅嘅。我諗住嚟哥本哈根就一次過啦。咁點知喺哥本哈根嗰個退稅嗰個位咧，我去scan Stockholm 嗰張單咧，其實係完全退唔到㗎，咁所以我都建議大家咧喺翻嗰個地方咧嘅 Airport 嗰度退翻稅，就唔好一次過做啦。咁 Airport Express 咧出去都好方便嘅，但係真係要留意嗰啲車程啦，因為我哋都係佢無端端會轉嘅。我哋初頭以為可能佢係2點，但係無端端咧佢1點9就會嚟咗第二架咁樣，咁所以大家就即係要密切留意，企喺嗰個站嘅側邊，有車啱咧就好上啦。如果唔係就再等，就會再遲咗噶啦。咁同埋小心啲小偷啦。咁景點咧，哥本哈根都唔多嘅，都係美人魚嗰個海灘啦、Black Diamond 嘅 Library 啦，同埋踩單車。咁你見到我呢條片咧，踩單車咧，其實都幾好玩嘅，因為當地嘅地方又幾涼爽啦。同埋佢嘅地方有時都有啲位置遠咧，可以用單車代步都幾方便嘅。咁喺哥本哈根呢個體驗咧，我覺得都幾唔錯。